Hello，今日同大家作一篇文係有關颱風嘅。喺課堂開始之前，大家記得喺下面條 link 下載今堂嘅筆記啦。最近香港成日都發生颱風啊，甚至有一個超級颱風叫華加莎㗎，大家有冇印象呢？颱風係一個天然災害 （natural disasters），破壞力好驚人㗎。喺呢篇文章咧，我哋需要咧涵蓋以下嘅內容過。第一 ，What is it？ 咩係颱風咧？第二 ，Where does it usually occur？ 通常發生喺乜嘢地方呢？第三，How does it happen？ 如何發生？第四 ，What damage does it cause？ 會帶來什麼嘅破壞？好啦，事不宜遲，我哋起一起稿咯。第二版 Miss Nicole 為大家帶咗呢一個颱風嘅定義啊。原來颱風係咩啊？A powerful storm that forms over the warm ocean waters of the Northwest Pacific Ocean。颱風係一個強烈嘅風暴，發生喺西北太平洋嘅海域啊。等望下地圖啦，係啦，呢個西北太平洋。咁原來咧，每個唔同嘅世界嘅地方咧，對於颱風嘅英文咧都有唔同嘅講法㗎喎。例如喺印度咧，印度洋呢啲地方咧，佢哋叫做 cyclone 嘅；而喺呢一個大西洋，例如美國呢啲地方咧，就會叫做 hurricane 嘅。但係咧，其實佢解釋嘅嘢都係一樣，只係個英文有啲唔同啫。好啦，Typhoon 颱風咧，通常發生喺咩地方嘅咧？睇新聞都知啦，係咪？菲律賓啦 ，countries like the Philippines， 仲有日本咯 ，Japan， 當然啦，China。咁所以點解香港咧就成日受到 Typhoon 嘅影響啦？好，繼而我哋咧了解下颱風係點樣形成嘅喎。呢度我俾咗個 very easy 好簡潔嘅版本俾大家了解一下啦。咁我哋咧順序睇啊，睇下 number one 先。The sun heats up the ocean and the water evaporates。好啦，咁太陽啊好熱啦，咁就會咧將個海洋咧個溫度提升啊，咁令到啲水咧就變得好溫暖啦，同埋咧啲水會 evaporate 蒸發嘅。咁蒸發為一個暖空氣嘅時候會點咧？第二啦 ，the warm air rises 升起嚟啊 ，and forms clouds 形成一啲雲嘅。之後啦 ，surrounding air rushes in。surrounding 咧係周圍啊，周圍嘅空氣啊，尤其係啲冷空氣咧，咁就會湧埋嚟嘅喎。And starts to spin， 會轉嚟轉去。點解啊？因為個地球本身會自轉咁啊，係咪啊？Because of Earth's rotation， 咁就會轉，係咪？咁轉到咁上下啦。When the storm gets strong enough, it becomes a typhoon。當個風暴或者啲風強勁到一個地位嘅時候咧，咁就會成為一個颱風啦。好，跟住啦，我哋會睇下颱風帶來嘅破壞啊。What damage does it cause？ 好啦，大家睇新聞都知啦，颱風嘅強風啊，嗰啲 strong winds 咧，會令到啲樹點啊連根拔起嘅。連根拔起英文叫做 uproot。
同埋強風會摧毀一啲嘅建築物啦，destroy 一啲 buildings。咁同學仔記得用紅色呢兩個嘅動詞咯。好啦，跟住第二條問題啦。What can the heavy rain lead to？ 通常呢，颱風來臨嘅時候會伴隨住一啲嘅大雨嘅喎，而呢啲大雨呢會引致 lead to severe flooding 嚴重嘅水浸，甚至係 landslides 山泥傾瀉。第三條問題俾你哋思考下啦。When there is a storm surge， 咩嚟㗎？風暴潮啊！喺風暴潮嘅時候，啲海水咧嘅水位會上升嘅。咁啲海水水位上升嘅時候啦，咁啲 sea water 海水咧係會沖走啲乜嘢嘢咧？What will the sea water wash away？ 嗱，你哋望下個圖畫就會回應到呢條題目噶啦。例如係車輛啦、道路啦，甚至係咧沿岸嘅屋啦。最後嗰條問題 ，What may happen to people？ 會對人類產生乜嘢嘅影響呢？自己思考下咯。記住啦，我哋呢篇嘅文章呢係會用 simple present tense 現在式去作嘅，因為係陳述一啲嘅自然現象咯，一啲嘅事實嘅。好啦，咁我哋根據頭先起咗個稿呢 Miss Nicole 想你哋咧用5分鐘嘅時間去完成呢一個嘅 passage 嘅。時間夠咯，睇一睇咧呢一個嘅 model answer 啦。好 ，A typhoon is a powerful storm that forms over the warm ocean waters of the Northwest Pacific Ocean。咁第一句咧就係颱風嘅定義 definition 啦。咁第二句咧，我哋會解釋颱風通常發生嘅地方嘅。It usually occurs in， 記住國家要加 in countries。跟住啦，頭先同大家俾咗3個例子啦 ，like the Philippines、Japan and China。係啦，咁我哋咧回應咗呢2條問題咯。下一條問題咧，我哋就要解釋究竟颱風係如何形成嘅。咁記住啦，我哋點樣去有條理表達呢個嘅過程咧？就係要加啲 first next 頂呢啲嘅時間連接詞。首先 ，the sun heats up the ocean。好啦，跟住咧，你哋可以試下用依個方法喎，咁就會導致咧啲海咧係點樣㗎？海水會蒸發啊！我哋試下用一個呢個分句causing 逗號，咁逗號之後個 cause 我要將佢變 ing 嘅一個現在嘅分詞啦 ，causing the water to evaporate。跟住啦，下一個步驟我哋可以用 next 嘅 next。The warm air rises and forms clouds.
好啦，再下一個步驟啦。咁我哋咧用完 next，我哋可以用頂啦。Then 附近嘅空氣啦，surrounding air rushes in and starts to spin。咁可以寫埋個原因嘅原因啦。如果係一個名詞嘅結構咧，我哋可以用 because of 或者係 due to 嘅，即係因為後面加一個名詞或者名詞片語嘅結構啦。Due to Earth's rotation。好啦。咁然後咧，最後個步驟啦。When the storm gets strong enough, it becomes a typhoon。係啦。咁呢個咧就係颱風形成嘅過程㗎。咁中間加返一啲嘅 first、next、then 呢啲詞語，去標示住嗰個嘅步驟。好啦，最後個 part 咧就係要解釋颱風帶來嘅破壞喎。A typhoon can cause great damage。咁首先我哋講下強風會造成嘅影響先啦，係咪？回答咗我俾你嘅呢一條問題先。The strong winds can 將樹連根拔起啦，認住個字句 uproot trees。同學仔留意返你個 trees 要用眾數啊，唔會得一棵樹噶嘛，有好多棵樹都會被拔起噶嘛，係咪 ？And 摧毀建築物啦 ，destroy buildings， 亦都係啦，唔會得一棟建築物，係有好多嘅，所以用一個眾數啦。然後可以解釋咧嗰個嘅暴雨啊，會帶來什麼嘅影響嘅？咁試下用 besides 啦，各位同學。當我哋咧去補充資料嘅時候 ，besides 呢個字咧係代表住此外啊，即係 also 啲 friend 啊。此外 ，the heavy rain can lead to 引致 severe flooding 嚴重嘅水浸，同埋 landslides 山泥傾瀉。好啦，然後就當有風暴潮啊，即係當海水嘅水位上升嘅時候，會沖走啲乜嘢嘢咧？When there is a storm surge， 記住 when 嘅句子係未完整㗎，所以我哋要加 comma 逗號嘅。The sea water will wash away， 可能係道路啦 roads 車輛啦，唔一定用 cars 嘅，用 vehicles
vehicle 就係代表唔同咧款式嘅車輛，例如貨車啊、私家車等等啊。And houses near the coast， 沿岸嘅一啲屋啦。咁再提提大家呢啲咧，我哋都要用翻一個眾數嘅詞語，係啦。下例俾大家睇一睇先，加 s 嘅，因為唔會得一個咁啊。咁最後我問咗一條問題咧，就係人會對人會造成咩嘅影響啊？你可以用 people、may 啊或者咪呢啲詞語啦，可能會點咧？例如喪失家園 loses their homes， 受傷啦 get injured or even die， 甚至有啲人喺颱風咧係喪失性命㗎。最近有新聞都講，可能係想睇風嘅時候咧跌咗落個海啦，係咪啊？咁咧或者係俾啲樹砸親啦，都會死亡嘅。咁今日就示範咗呢篇作呢一個颱風嘅文章啦。咁記得跟住呢啲步驟，同埋咧記熟相關嘅詞語咧，就能夠喺呢啲嘅文章得心應手咯喎。希望呢篇嘅影片咧可以幫到大家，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